愛上了看見你如何不懂謙卑，去講心中理想不會俗氣，猶如看得見晨曦，才能歡天喜地抱着你。我說過如何一起高飛，這天只想帶走還是你，情感有若行李，仍然沉重待我整理。不管有沒有機，給我體貼入微，但你手如明日便要遠離，願你可以留下共我曾愉快的憶記。當世事再沒完美，可願在歲月如歌中找你。你做完好事啊，你食乜都好食噶啦。不過我硬係覺得咧，成件事好似好玄妙咁嘅。咩玄妙啊？阿蓮咪話佢睇咗嗰隻遊輪沉咗10幾年，然後打撈翻出嚟嗰段新聞之後，佢直覺佢老公會喺隻遊輪度嘅。咁啱我哋又作古仔，話佢老公真係喺隻遊輪度喎，而且仲回心轉意寫翻封信俾佢添。跟住阿蓮咪相信晒成件事咯。唔覺有咩原因？因為我覺得佢老公其實一直都係等緊同一個機會，佢話俾佢老婆知佢已經死咗，但係佢仍然最愛嘅都係佢咯。你又會知？一個人臨死之前會有頓㗎，你又點知道佢老公喺交通意外臨死之前嗰一刻唔會發覺其實佢一生人之中最愛嘅仍然都係佢老婆啊？一定係㗎，佢一定仍然都係等緊呢個機會，靠我哋雙手去將呢個心意轉達俾佢老婆知。其實你可以做編劇。我真係有咁嘅感覺㗎。得，你可以有咁嘅感覺，但係最緊要阿蓮都有咁嘅感覺。而家咪好咯，要得到最好嘅答案，重新振作，投入生活，咁先係最重要，係咪？係。真係好明。其實 anyway 啦，我哋幫到人係成功㗎嘛，係咪？啱。Give me 10。做咩啊？有人影結婚相啊！嚇唔得我。好靚啊！要唔要留住最靚嘅一刻？你做咩啊？又話留住最靚嗰一刻影佢哋嘛，佢哋咁靚，點樣影我啫？咁我覺得你一刻最靚啊嘛，咪影你咯。開始呢度。啊 ，OK。諗乜嘢？冇啊！我忽然間好想去嗰間好舊嗰間教堂咧，好唔好啊？冇問題啊，下啦。不過去之前我有啲好緊要嘅嘢要做，你去先等我啊，得唔得啊？呢又要搞乜嘢？去到咪知咯。你聽話啦，你去先啦，你等我啊。你識路噶啦。我識，1個鐘頭之後見啦。OK。
Hello，你係阿 Bell 個朋友 Sam。你仲認得我？哦，我表妹朋友一定認得嘅。係咧，最近阿 Bell 點啊？自從佢 husband 死咗之後，喺電話佢好少同我講嘢啦。其實佢 OK 嘅，冇乜嘢。我哋成日都有見面，有保持聯絡。咁啊真係難得啊！你同佢經歷咗咁多事之後，仲可以 keep 住做好朋友。我翻到香港，我同佢講我見過你，叫佢打俾你。好啊，咁啊真係唔該晒。不如坐低飲杯嘢啊！好啊。Donna， vieni sentire questo signore un attimo。你坐先嚇。Buongiorno, che le porto? Cappuccino。Cappuccino? Perfetto. 咁啱嘅。係啦，啱嘅。電話停。Sorry, but I really have to go. No. Oh, no. You have to stay here. No, I'm okay. I'm fine. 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Sam， 去邊度嚟啊？你都唔見你打電話打唔通嘅。 sorry 啊，我頭先行街唔記得咗時間，咁電話又冇電喎。你嚟咗好耐啦？其實我遲到咗少少嘅，所以我驚你唔等我走咗。原來你都遲到，咁即係大家打和啦。咩打和？你遲到咗好多啊！你知唔知啊？你頭先要搞咩嚟啫？我冇問你喎。冇啊，我頭先諗住買無顏色筆，點知買唔到，咪就係咁簡單咯。咁點啊？翻去啦。好啊，行啦。咁凍嘅隻手。冇啊。喂，咪行住，帶埋我整家其他做手信啊嚇 OK。嗱，我個人咧就唔少家嘅，邊個中意都可以食，正如邊個得閒咧都可以過嚟聚下嘅 ，OK？ 但係今次咧過嚟已經用晒啲假啦，我諗下次嚟咧要有排，所以不如你咧翻嚟去。嗱，我借啲嘢氹我翻去啊。OK， 行啦，唔送你哋啦。OK， 拜拜 ，take care 啦。拜拜。拜拜。 Take care。 OK。
你話呢張 postcard 個日出靚唔靚？你估唔估到喺邊度？ Florence。咁叻嘅你！你話似唔似我哋之前睇過嘅日出啊？喂，知唔知啊？知。不如我哋揾日再去睇日出咯。好。嚟，俾大雄食下先。認真嘅，嫁俾我啊！咁就算求婚冇戒指，咁求婚呢啲好即興嘅啫嘛，況且而家萬尺咁高，邊處都係有戒指啫。冇誠意。各位，我有個好消息想同大家分享下㗎。你做咩？我今日會喺呢一度呢個機艙，萬尺咁高嘅高空，向我心愛嘅女朋友求婚。你話好唔好啊？好。不過咧，佢啱啱應承我咧，就好在乎大家可唔可以幫到我㗎？請問大家有冇一對戒指可以讓俾我？係真嘅，我哋好襯㗎。我叫大雄，佢叫叮當。笑啊！我有啊，我真係有啊，係一對嚟㗎，我諗啱你哋，我送俾你哋啊。哦，唔該。你叫叮當啊，嗬？叮當，你應承佢啦。好靚啊！唔好玩啦，俾翻人啦。你快啲應承我啦，唔好辜負人哋一番心意啦。人哋咁你咧？我梗係全心全意啦，嫁俾我。真係好啱晒啊！即係證明我一定要送俾你哋啦。多謝你啊！恭喜晒兩位啊！我哋緊代表公司送支香檳俾你哋啊！多謝，多謝你。多謝你。唔好客氣，恭喜晒！恭喜晒，多謝你。謝。恭喜晒。恭喜晒！有情人可以終成眷屬係好難得㗎。多謝。你幾時買㗎個戒指？冇啊，見到靚咁咪買咯。頸鏈啊、手鏈啊嗰啲都買咗好多啊。幾好啊！可能真係天意。乜你唔知道我係在世紅娘嚟嘅咩？我去洗手間。小姐啊，我想要杯水啊。哦，我斟俾你啊。你慢慢唔該。秦醫生啊，即係佢今次咧突然間咁慣低咗，會唔會係嗰個病情惡化，又或者嗰個病咧會開始？你唔好嘈住秦醫生住先啦。蘇怡啊，呢一病情睇嚟有變化，現階段咧可能係輕微心肌發炎，再演變落去就會可能係心臟衰竭。唔係講笑嘛，秦醫生，佢細細個一路俾你睇到而家咁大個，你喺度睇住佢嘅病嘅喎，你而家話俾我哋聽佢嘅病一路變化，一路咁惡化落去。冇醫生想自己病人有事嘅，今次睇怕都要留院觀察幾日㗎啦。留院？我驚你病情有變化。嗱，如果萬一再暈低嘅話，我驚你冇上次咁好彩㗎啦。其實我知道點解我會喺羅馬嗰度暈低㗎，因為我一時貪玩冇依時食藥，所以我先暈低啫嘛。其實我唔係咁嚴重㗎，秦醫生。蘇怡啊，你要聽話先得㗎。我會聽㗎啦，我一定會依時食藥。你唔好要我留院啦，秦醫生好冇？蘇怡，我唔想其他人擔心我啊。總之你哋信我啦，條命係我自己㗎嘛，我唔會俾佢病惡化㗎。有啲咩事我一定即刻翻嚟睇你，好冇？咁好啦，嗱，你要好好睇住佢。等我嚟啊！得幾隻碟啫。OK。Uncle 啊，我想食甜品啊。你唔係咁食得啊嘛？咩啊？我想試下 Auntie 之前帶翻嚟嗰啲曲奇餅啫嘛，你擺咗去邊啊？尋日見喺個機度，就硬係冇人偷嘅，我擺咗喺雪櫃啊。
冇人溝都唔好嘔臭啊！我唔係好似一啲人咁樣嘅，佢冇良心嘅。咁啊係啊 ，Uncle， 你不嬲都咁有風度同埋咁有胸襟㗎啦。咁啊係啊，因為我做人有底線嘅，我知道自己做緊啲乜嘢嚇。阿爸呢本書寫住咧，有啲咩唔開心咧，就最好同對方咧開心見成啲阿媽咧。嗱，唔好講啲咁掃興嘅嘢啊！誒，蘇怡啊，拎咗個曲奇翻去派俾人食啊，擺喺雪櫃同嘔臭冇分別。好啊，波波哥好中意食曲奇餅㗎。你嗰幾日先俾人食，點得㗎？咁你兩個都唔好食啦！如果你要食嘅，我整個俾你食。誒，睇電視啦。好啊。睇 Uncle 仲好緊張 Auntie 咁喎。最算把啦佢。Uncle 啊，你個電話好似響啊！電話？係啊，快啲啦！哦，唔該你，唔該唔該。做乜嘢啊你？睇下 Uncle 分明偷食啦！點解冇緊半㗎？哇，冇喎，冇電話，我冇電話，我有冇聽錯啊嚇？佢一定係聽錯咯，話咗佢㗎啦。Sorry，Uncle。哦，唔緊要，唔緊要啊，唔緊要。啊係誒，你話想食嘢我整俾你食。唔使啦，唔好咁辛苦啦你。辛苦點會辛苦啫？啊，咁我唔客氣啦 ，Uncle， 我想食布丁。冇問題。嗯。你搞乜嘢啊？佢啱啱煮完飯要去整甜品。俾啲細藝佢啦。我哋上去坐啦 ，OK。你話佢兩個口硬到幾時啦？可以？你俾啲時間我啦，我一定諗到計嘅。你知唔知咁講係等於冇講㗎？誒，我可唔可以借啲雜誌拎翻屋企睇啊？我話最好拎晒翻去。 Thank you。嫂爺，食布丁啦！嚟啦！喂，嚟啦！我去食嘢啦。你耐先啦，我想揀埋啲雜誌先啊。咁一陣食完嘢，你送我翻去，唔使再上嚟啊嘛。好周詳喎計劃。嗯。咁唔去唔得啦，你快啲落嚟啦。唔好食晒啊！喂，究竟我哋今日大事會慶祝啲咩先？為你哋咩啦，係嘛？結婚啊嘛！今日大家嘅大事會嚟㗎，諗我哋啊！因為咁啊，為咗大家嘅身體健康着想。好。好嘛。嚟。好。身體健康。身體健康。 OK。喂，我埋呢喺廚房。我話先。我幫你手啦。哇！我想問你咧，阿蘇怡就拎咗一沓雜誌翻嚟咧，唔知有冇一本唔係好關事嘅書拎咗翻嚟？咪嗰沓啊，喺嗰度啫嘛，你自己揾啦。哦，唔該。Sam， 點解我本畫冊喺度嘅？呢本唔係你原本嗰本嚟㗎，呢本係我後來買㗎。唔係因為上次咧，我見你唔見咗本畫冊，又知你緊張本畫冊，咪死走去幫你揾。咁結果有一次喺日本度俾我揾到啊，咁做咩 keep 咁耐先俾我？我諗住你唔再需要童話。嗱，送翻俾你。阿彪，你揾翻本畫冊啦？唔係呢本阿 Sam 送俾我㗎。希望你中意。多謝。咁過嚟食 pizza， 趁熱啦。 OK。食嘢啦。之前係手鏈，跟住係搶住公仔，而家咧就係本畫冊。啊，連嗰啲個咁唔信緣分嘅人咧，都唔可以唔承認。阿 Bell 同阿 Sam 真係有啲緣分嘅。有陣時 Vincent 喺度咧，我會勸阿 Bell，唉，唔好亂咁諗嘢啦，你好好咁愛阿 Vincent 啦，Vincent 咁好。但係
佢咁後生就走咗。有陣時我真係會諗咧，究竟係咪上天有心成全嗰兩個有緣嘅，跟住咧就將冇緣嘅嗰個帶走嘅？唔會啩？我哋咁諗嘅啫，唔好講俾佢聽啊！不過你咁諗咧，都唔係冇道理。我雖不殺百人，百人為我而死。唔好再細聲得唔得啊？入嚟啊！食咗未啊？頭先食完飯食咗啦。你放心啦，我話我會食嘢，我一定會食嘅。做咩你？扮憂鬱小生啊？唔係啊，即係其實表哥好錫你嘅。你唔好咁啦，我都唔知好笑定好嬲咁。唔係啊，我好驚你有事。你話我個病啊？如果有事啊，細個都有事咗啦。我而家大個噶啦，身體強壯咗好多，會冇事噶。唔係咧，頭先阿 Ruby 同我講，話本畫冊咧對阿 Bell 好有意義。係咩？可能個天都要安排，阿 Sam 同阿 Bell 好有緣分，冇人可以改變到。咁可能我同阿 Sam 都好有緣咧，邊個知道個天諗啲咩啫 ？OK， 你可唔可以幫我解釋點解 Vincent 好人好姐會死？邊度關事啊？係意外嚟㗎。咁咪即係天意咯。所以你就擔心我個病？我唔係講笑，我真係驚。不如你放手啦，我驚你有事啊。破表哥啊！如果我真係要死，我都會好開心，有你曾經咁錫我噶。我唔係咩意思啊！你不如唔好同 Sam 一齊啦。你自己諗下，你同佢咁耐，破表哥啊！我知道你好錫我，但我相信你都好清楚我嘅為人。你嘅意見我會接受噶，但係得啦，我明啦。OK， 總之你有咩決定，表哥都會支持你。其實呢個時候，我好應該感動到想喊，但唔知點解。我見到你呢個樣，我好想笑，因為我覺得我好開心。即係唔理，總之邊個氹邊個啦。表哥我淨係想一樣嘢，係愉快、健康。就咁啦。阿哥啊，老豆入咗醫院啊！咩話？唉，喂，點啊？冇嘢啊嘛？醫生佢點啊？咩事？嗱，醫生有私隱權㗎。咩事，醫生？佢食錯啲有問題嘅中成藥，出現輕微中毒嘅跡象，要留院觀察，同埋要等我哋將隻藥化驗過，睇下仲有冇問題，先可以斷定佢需唔需要再繼續接受治療。咪住先，咁你做咩無啦啦食藥先得㗎？嚇？食咗隻咩藥佢？醫生你講我講。唐生食咗一隻叫妙手回春7邊丸嘅中成藥。唔該你哋。唔該醫生，唔該你醫生。爹哋，你知唔知個醜字點寫㗎？你爛滾都要食埋呢啲嘢。喂，佢咁同爹哋講嘢都有。咁係啊嘛，俾媽咪知道實嬲死你啊！唉，兩個冇事啦，走啦。OK 嚇，我哋唔理你，你自己休息好冇？安息係有份啊！你講乜嘢啊？
我而家經歷緊男人一生最痛苦嘅時期啊，力不從心啊，仲慘過負資產啊，你知道嘛？你話我爛滾，我都唔知幾想滾得起啊！睇住先，即係照咁睇啦嚇，你係應該冇同嗰個邊個做啲對唔住媽咪嘅嘢。我而家咁嘅身世講都冇人信啦，係咪啊？你一早話俾我哋聽你有病啊，我哋點會唔信你啫？咪係咯，你知唔知你衰乜嘢呢次？你需要面啊，搞到媽咪走咗啦，你真係好硬硬，淨係得把口啊！唉，一個男人咧做唔到做丈夫嘅責任，我揾翻個老婆翻嚟做乜嘢啦㗎？咁兩夫妻唔係淨係講呢啲嘢㗎嘛 ？Yes。唉，唔好講啦，唔好講啦，你都唔明白嘅你。喂，講清楚啊！唔可以話俾媽咪知啊，如果唔係反面嘅。OK。你兩個啊，笑。阿媽，我都話冇事㗎啦，咁使乜要我喺醫院度住多幾日啫？係咪？哇喂，你唔係啊嘛？你就話冇事，膝頭哥唔夠力，腎虛就腳軟㗎啦。所以你 check 清楚啲咪好啲啦，Philip。咁啊 check 係應該嘅，係咪？如果唔 check 啊，點樣知道你兩兄弟咁關心我啫？係咪嚇？爹哋，你係有理嘅，我哋點會唔理你啊？咦？咁香嘅？喂，你兩兄弟煲湯啊？啊！你個鼻幾靈喎，大廚。Camry 翻咗嚟？係啊，翻咗嚟啊！唉，我上房先啦，我要換衫啊！媽，哇！我想去 check 下 email 先。係，我煲個湯噃，龜苓湯嚟㗎，清熱解毒，滋陰潛陽㗎。潛陽？唔使咯，我翻上房先啊。你煲落咗湯應該睇火啊！我中意睇住你啊！點解你硬係咁嘅咧？你成世人都係咁要面子㗎？你呢次翻嚟就係想落翻我面。喂，你好咯噃你嚇！我就同你講啦，如果佢話將個乳癌兩邊俾人割晒嘅時候，你仲愛唔愛我啊 ？Touch wood！ 我同你講真㗎，如果我冇晒嗰陣，你仲愛唔愛我啊？我點會唔愛你啫？咁咪係咯 ，Philip， 你都識講咯。我係你老婆嚟㗎嘛，其實嗰啲唔重要㗎。老婆。關於 Letty 嘅事。得啦，唔使再提啦，冇事啦。OK。哇，鹹都有道理，但係幾好飲。好飲你。呢啲湯唔止潛陽啊，仲滋陰添啊，啱晒我啱啲。唔好再提嗰啲咩陽啦。係喎。喂，呢個都唔使咁㗎。喂，本來好小事嚟啫喎，咁搞到咁大件事嘅，我真係蠢嘅，係咪？啊，想唔認老都唔得啊，真係老懵懂。係，我唔準你咁講啊嚇！你咁講即係話我連我老埋啦喎，我唔認㗎。好彩咧，我有個體貼嘅太太。其實兩夫妻邊有隔夜仇㗎？好似我哋咁離離合合咧，翻埋一齊，呢啲就叫緣分啊！我哋要好好地珍惜㗎，知唔知啊 ？Yes。咁其實你哋點先知道同對方有緣分啊？緣分呢一樣嘢，如果嚟到嘅話，根本走唔甩㗎。即係話咧，你撞成一個 Mr. Right，
你一見到佢有嗰個感覺嘅就就係你啦，真係㗎，種感覺我真係有㗎。我問過好多人，唔係個人都有㗎噃。如果有嘅話，根本就唔會變。呢一種啊，真係叫做緣分啦。誒，你兩個肉唔肉麻㗎？你睇我啲手毛都凍起晒啦。你飲你個湯啦，快啲。飲湯飲湯。真係飲油添，快啲。緣分呢一樣嘢，如果嚟到嘅話，根本走唔甩㗎。你撞成一個 Mr. Right， 你馬上就有呢個咁嘅感覺。你第一眼望落去咧就話，就係你啦。阿 Bell， 呢個公仔佢代表住你嘅姻緣，我真係唔應該將佢據為己有。由始至終，佢都應該係屬於你。我而家將佢還返俾你啊！唔該。喂，係蘇怡啊，啱啊，我啱想打俾你添。你有嘢想同我講啊？有一個好消息。咁見面先講啊。好啊，你喺邊度啊？我過嚟揾你啊。白沙灣沙灘啦。OK，咁先去先等。嚟咗啦？唔係啊，一陣啫嘛。點啊？講你個好消息嚟聽下。醫生話我腦裏邊嘅淤血完全散晒，即係冇嘢可以影響到我視覺神經，我嘅視力足以應付翻我飛行工作。恭喜你可以飛翻喎。唔係即刻飛得翻㗎，要入去 sim 嗰度training 翻一段時間先至可以正式飛行。咁呢段時間都好快啫。我諗我都可以功成身退啦。咩功成身退？其實我真係好開心㗎。當你隻眼有事嘅時候，我可以喺你嘅身邊，分享你嘅開心，你嘅唔開心。而家我覺得，我應該係時候過返一啲自己嘅生活。我唔明。其實我哋一開始都唔咁順利，中間有試過停滯不前，好似好多問題咁，你應該知㗎。所以我諗得好清楚㗎啦。你爹哋媽咪佢哋講得好啱，如果係有緣嘅話，走唔甩㗎。嗰種係你啦嘅感覺，我知道你喺我身上面係揾唔到㗎，而我亦都喺你身上面揾唔到嗰種好被肯定嘅感覺，係咪啊？你唔使覺得內疚㗎，唔係你嘅錯嚟㗎嘛。睇戲都睇得多啦，感情係唔可以勉強嘅。只不過你要試過先肯信啫嘛。我而家知啦。
知道係要放手嘅時候，原來我感覺比想象中好好多，好舒服，好輕鬆。我可以為你做啲乜？我哋仲係好朋友嚟㗎嘛，去做你想做嘅事，無論你嘅決定係點，我都會支持你㗎。你唔好咁啦，人生裏面除咗男女之間嘅嘢應該珍惜之外，我哋身邊仲有好多其他珍惜嘅嘢㗎。我都好耐冇探我屋企人啦，好想放一個好長嘅假，然後逐個去探佢哋。你唔好掛住嘆氣啦，你仲有好多嘢要去做㗎。而家你除咗要做一個又有型又有款嘅飛機師之外，你仲要去揾返嗰個可以俾到肯定感覺你嘅人，信你自己嘅感覺，唔好再呃你自己啦。Good luck. Zoe 一個人請咗假，係一個人喎。你想講咩啊 ？Zoe 同阿 Sam 分咗手。點會咁㗎？係咯，我都唔知點解會咁。我真係唔想因為我嘅問題影響咗佢哋，我冇諗住搞成咁㗎。其實呢啲局面就始終都要有一個人退出㗎啦。咁佢而家咁瀟灑。我覺得你應該趁呢個機會好好咁搞清楚自己想點咯。我可唔可以唔諗啊？可以，你可以唔諗，你唔想諗，你唔好諗。但係我覺得你喺適當嘅時候真係好應該搞清楚究竟自己想點咯。走，有件事，希望你唔好介意，因為你停飛咗一排，公司想你做咗 FO 先。不過我諗你應該好快要 pick up 翻嘅。冇問題，title唔重要㗎。我知道乘客安全先係最緊要。我知你唔會令我哋失望嘅，一定。係。飛邊度啊？飛羅馬啦。我又係喎，3407。咁巧嘅，佢臨時 call 我翻嚟嘅喎。哦，太巧。你今次係第一日飛翻嚟啊？麻煩你，我先生想要杯水啊！請問你先生係咪唔舒服啊？我唔係，佢好驚搭飛機㗎，唞一唞會冇事㗎啦。唔該你。
時近機尾廁所着火，我哋而家搶救緊。起火原因？我哋 check 過啦，話有乘客偷偷喺廁所食煙，留低有煙頭。啲火已經救熄咗㗎啦，大家唔需要緊張嚇。Should we land and look over the aircraft? Could you go and take a look at the toilet first? Yeah, sure. Fire damaged everything in the toilet. For safety's sake, I suggest we return to Hong Kong Airport. I agree. I think we should jettison the fuel to meet the maximum landing weight. Okay. 你知唔知你咁樣做啊，會危害到幾百人嘅生命㗎？一陣間翻到去機場，有機場保安請你翻去協助調查。喂，機漏油啊！機漏油點算啊？漏爆炸啊！我食支煙啫嘛，就搞到咁大件事。而家你架機啊漏油啊，就係爆炸添啊！話我 Sam， 我係阿 Bell 啊，而家好混亂啊，啲人客好 panic， 麻煩你幫我叫啲人客冷靜啲啊。OK， 我知。大家冷靜啲，我哋嘅機師好快出嚟同大家解釋㗎啦。你哋冷靜啲啊，部機係唔會爆㗎。各位好抱歉，我諗大家聽到廣播知道我哋只係機尾嘅廁所發生咗火警，絕對冇影響到我哋全機嘅運作㗎。但係為咗安全起見，我哋首先決定係要飛翻香港先㗎。機師哥哥，架機係你嘅，你講乜都得㗎啦。我哋點知你有冇講大話呃我哋啊？喂，我作為一個乘客，我係有權知道發生。如果你有心製造混亂、造成恐慌嘅話，我哋絕對有權用搜救將佢鎖起。唔好意思啊。咁仲唔快啲降落？係咯，嗱呢一個係技術上嘅問題，因為我哋架機載運咗幾百噸燃油，準備飛去目的地嗰度嘅。但係因為發生嗰呢件事咧，我哋要安全降落，首先我哋要做一個程序，就喺上空嗰度釋放部分嘅燃油，令到機身嘅重量達到安全嘅重量，我哋先可以降落㗎。大家唔該，你坐定喺度，等我哋機組人員。唔係㗎，可以大家聽我講，你聽我講啊！我雖然係空姐，我都係一條人命。我同大家係一樣，都係坐咗喺呢部機上面。我對我哋嘅機組人員絕對有信心，就算要我將我條命交俾佢哋，我都係絕對有信心。競技場如同宏大佈景。其實可能好多觀眾都以為10號風球之下咧係唔會起飛，其實我哋係唔會單單根據天文台嘅信息而作出決定，我哋係需要更多、更準確嘅資料去判斷。就好似喺機場跑道嗰度，每1分鐘嘅風速同風向嘅變化，甚至乎跑道起端同末端風向嘅差別等等。所以只要當時天氣環境係許可嘅咧，就算10號風球底下，飛機都可以安全起飛嘅喎。咦？咁咪即係打大風都要返工？我卻為了他佔動更多，即使世界上